上次同大家講到耶穌喺加利利地區傳道，同時醫治咗一個癱瘓嘅病人，喺安息日又醫好咗一個萎縮咗一隻手嘅人。呢個時候，班法利賽人好唔爽佢哋覺得耶穌不單止唔聽佢支笛，同時都威脅到佢哋喺猶太社會嘅角色同埋權威所以佢哋準備除咗耶穌呢粒眼中釘啦。咁佢哋準備點搞呢？呢度先按下不表，我哋繼續講講耶穌喺加利利地區講咗啲咩同埋做咗啲咩。有一次，耶穌喺加利利湖畔同啲民眾講道因為嗰度實在有好多耶穌嘅 fans 大家圍到密質質咁，個個心口貼背脊，都想話靠近啲聽下耶穌講嘢。耶穌見咁墟冚，於是佢係上一隻船，門徒就將隻船推離岸邊，咁樣人人都可以見到佢啦。於是耶穌開始同大家講啦：聽有一個農夫正準備去撒種，佢喺田裏邊行就邊撒種，有啲落咗喺路邊，附近啲雀仔見到馬上飛埋嚟啄鬼晒啦。有啲就落咗喺堅硬嘅石頭罅隙裏邊，呢度啲種好快就發芽，但係由於唔可以深深咁扎根喺地底下，太陽一出嚟曬下佢啫，就咁燒焦，一早知嚟縮一燒啦。而有啲種子就落咗喺田邊嘅一啲荊棘叢裏邊，但係呢啲種喺荊棘叢裏邊根本就唔可以健康咁樣發芽生長，粒粒都營養不良生到奇形怪狀咁。但係農夫嘅其中一啲種就落咗喺肥沃嘅土壤裏頭，嗰啲種子使佢收穫咗更大嘅豐收。停咗下，耶穌繼續補充話啦：你哋有耳仔嘅都應該嚟聽下。啲門徒事後就拗晒頭咁啦，嚟問耶穌講呢個古仔係咩意思啊？耶穌話啦：我係借住古仔嘅比喻嚟話俾大家知，有信心同埋真心願意嘅，想知道教誨嘅，就可以掌握到同埋運用到有關神國嘅知識。但係嗰啲只係好奇、貪新鮮或者冇信心嘅人並唔想聆聽同埋遵行神嘅教誨，佢哋會繼續留喺黑暗之中。接住耶穌繼續解釋呢個撒種嘅比喻啦。個農夫係代表傳播神教誨嘅人，種子就係神嘅教誨啦。種子本身都係完好嘅，但係佢傳到各個嘅耳仔度就唔同啦。有啲人鐵石心腸、思想頑固，唔肯接受神嘅教誨，嗰啲就好似啲種子跌咗喺路邊，撒旦好快就會令到佢忘記得一乾二淨。另外一啲人就好似喺岩石罅隙裏頭嗰啲薄土裏邊，開始佢哋都好樂意接受神嘅教誨，甚至有啲人聽完岌晒頭，好認同，甚至有啲仲好感動。但係根本係唔可以深入土壤，當遇到困難，太陽一曬，馬上就燶啦。落咗喺荊棘叢裏頭嘅種，嗰啲就好似有啲人開始都好努力嘅，都扎根好好，又發芽啦。但係佢生活裏面有好多佢自己認為好重要嘅事情，俾呢啲事情將時間同埋精力都捆綁住晒佢，以至於冇幾耐就將神嘅教誨扼殺晒。最後都係有啲人好有信心嘅，同埋願意接受服從神嘅教誨，佢哋就好似喺啲肥沃嘅土壤咁，佢哋嘅生活中持續不斷咁表現出佢哋聆聽同埋服從神嘅教誨。神就將呢啲叫做豐盛嘅收穫啦。當耶穌同嗰啲自以為對神所有嘢清清楚楚、
自以為自己眉精眼企嘅人，嗰啲宗教長老啊、領袖傾偈嘅時候呢，就會用翻佢哋慣用嘅話語嚟辯論。但係當耶穌同啲百姓傾偈嘅時候呢，佢呢就會用講古仔嘅形式嚟同啲百姓描述神嘅國到底係點噶啦。我哋呢可以將呢啲古仔睇作為叫做比喻啊。我哋慢慢嗒真啲，每個古仔就好似一幅幅嘅圖畫咁，喺我哋面前展現神嘅國係點噶啦。耶穌啊，繼續同啲百姓講啦。我話過你哋知啊，神嘅國就好似一個主婦做麵包咁，你哋都知道點整麵包噶，個個岌晒頭啦，哈哈。可能各位聽眾啊唔知啊，嗰陣時喺嗰度都係家家戶戶自己整麵包嘅，冇話好似而家咁，一出街直接可以買到成個整好嘅麵包噶啦。所以咧，嗰陣時嗰啲百姓細到3歲，大到80歲啊，個個都好清楚整麵包個工序嘅。好啦，耶穌啊繼續講啦，呢個婦人呢靜靜雞咁將一執麵酵放咗喺搓好嘅麵團裏邊，繼續搓。個麵團開始發酵，越搓就越大。呢個就好似神國咁啊！神喺裏頭工作，喺外邊睇呢根本睇唔出個麵酵做緊啲乜嘅，但係生命裏頭呢就已經變得截然不同。神憑住自己嘅權能，使神嘅國不斷咁樣擴大。但係同時啊，如果呢一細汁嘅麵酵呢係壞咗，係變咗質嘅呢，佢嘅影響都係大家不知不覺間咁變得好大嘅。所以大家要警醒啊！好多人都好渴望神嘅國早日降臨啊！有啲人啊話啦，神嘅國降臨就好似請我哋去食大餐咁，係嘛？哇，係咁啊，好啦咁。耶穌啊答啦，我同你哋講個古仔啊。從前有一個人準備大排筵席請客，同時呢已經將啲請帖派晒出去啦。到咗嗰日，一切都準備妥當，主人家叫僕人出去，再次邀請所有嘅賓客過嚟食飯啦。咁，點知一個話啦，真係唔好意思啦，我啱啱買咗塊地，而家想去睇睇，等我搞掂先啦。另一個話，哎呀，咁啱，今日我真係唔得閒啦，我買咗幾頭牛，而家要去試試呢幾頭牛耕田係咪真係爽啲？哎呀，咁啦，得閒飲茶啊！仲有一個仲絕，佢話，哎呀，我前幾日先結婚，今晚我要陪我老婆啊，哎呀，唔得閒去啊！啲僕人空手而回，只得一五一十咁話翻俾主人知啦。主人聽完啊，面都黑晒，嬲到頭殼頂飆煙啊！同啲僕人啊話啦，你哋快啲出去大街小巷，揾啲窮嘅、跛嘅、盲嘅、殘疾嘅人翻嚟。過咗一陣，啲僕人啊揾咗好多人翻嚟啦，但係仲未坐滿。個主人就話啦，咁你哋再去啲鄉間小路、路邊橋底，都叫晒佢哋過嚟。總之，我擺咗咁多圍盛宴，每張台都唔可以有空位。最終屋企係坐滿晒各式各樣嘅人，佢哋以前從嚟都冇咁嘅機會嚟到咁華麗嘅地方食飯噶，但係今晚竟然坐喺度享受住美酒佳肴。主人家笑住舉杯歡迎啦，嚟啦，一齊開始好好享受呢場盛宴啦！耶穌講完呢個古仔，望住周圍嘅人啊話啦，神預備嘅天國筵席就係咁噶啦。原本呢啲受邀請嘅人唔珍惜呢個機會，呢啲佢哋睇唔起嘅人，被嫌棄嘅，神反而會歡迎佢哋，最終坐上張台度。嗱，神邀請你哋，你應承定係推辭？
神仲講咗好多有關天國嘅情況、人嘅責任、神公義同埋審判、人同人嘅關係嘅古仔，或者叫做比喻啦。大家如果有興趣，都可以自己親自打開聖經睇睇。接住呢，耶穌同啲門徒遇咗一個大麻煩，具體係點嘅呢？欲知後事如何，請聽我下回分解。